嚟到咧就一定會有啲嘢拍啦。咁因為我滿咗30位訂閱者，咁係要慶祝一下啦。逢親30咁加上去咧，加到上去夠嘅話咧，咁我就30每一下30。例如今次30就可以刷 G-idol 卡一次，60嘅話就可以刷 G-idol 卡一次，又可以一次。咁其實咧，我一直以嚟都有儲 G-idol 宋雨琦嘅卡，呢啲一張一張咁睇，呢張先，呢張，就呢張，跟住有呢張。仲有最後一張係呢個，咁一直以嚟因為我儲呢啲卡啦，咁而且冇嗰啲載住佢嗰啲套啊，咁我今日就買咗一個套，呢個黐卡哇嘅，咁我已經提前裝好咗，今日買多咗嘅宋雨琦，呢張係額外我用3蚊咁買嘅，佢係原本係2張嚟㗎，將佢咁樣放咗，試翻少少。呢度呢，陣間會刷卡。呢個雨琦，呢個好有型，好平，3蚊一張。原本有個套嘅，但係個套咧後面有張點講好咧？嗰個幾多錢嗰張啊？所以咧我就冇要佢啦。呢張咧好貴啊！佢呢張紙要成5蚊，全部其他都要3蚊，但係佢全部都要5蚊。咁我呢沓全部嗰啲套剝晒出嚟，再攝入去。呢套留翻。有啲牌子唔同。呢個 I feel。呢個飛咗出嚟。啱啱好間套喺度，佢有一套咁。呢兩張都 I feel。好貴啊！我呢個又買咗一個呢個 I feel 嘅100卡，佢要成38蚊，貴啊！我唔知夠唔夠頁數用，太少啦。啱啱好最尾呢張佢係我最中意嘅呢兩張。呢個放最後啦，呢個。其實我係特別攝啲雨琦落去，因為雨琦係最靚。好啦，咁呢個就唔理住啦。哇，咁快就呢個新買嘅，咁快整得咁少，唔知頂唔頂得順。好大沓啊，開心！我嫌唔夠，其實好大沓。好，刷卡。而家呢個係套卡，刷卡就陣間再嚟。拜拜。